嗱，香港嘅老朋友，呢個樓盤咧，大家一定係唔陌生嘅。嗱，所謂嘅中山嘅超級一線嘅豪宅啊，依家都頂唔住啦。以前賣到3萬蚊啊，依家1萬蚊啊！你睇下現場幾多人過嚟掃貨啊！嗱，依家20萬首期，你可以喺中山嘅富人區攞低一套3房嘅單位，仲要望晒成個高爾夫球景啊！你信唔信啊？有興趣嘅跟我上去睇埋啊！嗱，老朋友上到嚟睇到呢個景咯，我真係好激動啊！曾經喺中山最核心嘅富人區賣到3萬蚊一平方，依家11000到12000蚊，由樓層可以任揀啊！仲要望咁靚嘅景觀啊！你又諗唔諗到啊？嗱，呢一套單位咧112方啊，咁啊做咗3房嘅一個設計，仲係帶埋裝修現樓交俾你噶啦啊！一啲風險都冇啊！咁我哋入到嚟呢度飯廳啦，咁啊呢邊廚房仲有埋嗰個燒爐台，咁我哋入埋房間區睇睇啦。咁啊好多人啦，因為大降價，好多人過嚟搶房，真係。嗱，咁我哋依家睇埋房間區，咁啊帶埋裝修嚟噶啦，現樓。咁啊今日多人，咁啊可能睇嘅嘢咧就未必可以睇得咁清晰。嗱，我哋睇埋房間啦，同埋我哋主人房啦，都係大套間嘅。嗱，咁啊如果想仔細咁樣去睇嘅話咧，可以聯繫我，我發啲詳細嘅資料俾你哋睇一睇。